哇！今次咧去四川又去四川玩啦，冬天啊，咁啊曾經拍過都幾次嘅九寨溝加茂利溝咁啊剪埋一條片啦。但係今次咧我用咗360啊呢部機咧，用啲特別嘅效果拍攝啊。咁啊360嘅九寨溝茂利溝嘅冬天景。咁啊茂縣咧就係酒店片而家少咗噶啦。因為好多都住過啊，咁呢間茂縣國際酒店咧就未住過，但係住得真係非常之偏僻喎。咁但係房間都 OK 嘅，茂縣嘅國際酒店。話又去到今次行程嘅重點啊，四姑娘山啊，不過都曾經拍過嘅，不過今次又係用啲360嘅拍攝手法拍一拍呢個四姑娘山啦，咁啊都不錯嘅 ，OK， 咁啊呢個360嘅四姑娘山。咁今次行程嘅重點啊，係呢個丹巴金川嘅神仙包啊，個地方好得意嘅名啊，睇梨花啊，係坐車上個山頂度咧，咁啊成個山頭都梨花，但可惜落到細雨啊，但係都無損啊，咁啊睇一睇呢個嘅金川神仙包嘅梨花，未嚟過呢個地方啊。咁酒店附近咧就係一個夜市啊，丹巴夜市啊。咁其實咧就我影呢條街咧就係喺古代嗰陣時咧，都係呢條街咧就係最熱鬧嘅。咁啊，所以嚟講就可以話由古今都係呢條嘅夜市街咧，咁嘢影丹巴嘅夜市都幾熱鬧啊。好啦，喺丹巴住呢間叫吉美大酒店啊，即係近住市區，非常之方便啦。房間大堂咧係好正常嘅，咁啊都係丹巴應該係最靚嘅一間酒店啦。OK，今日全段片就去晒啦。